生活小貼士，鋁窗保養冷知識。新地好快樂，品味生活圈啊！進入呢一個生活小貼士嘅環節啦，一連4個星期咧，我都請嚟咗呢一位鋁窗嘅專家咧，同大家講下，如果你收到驗窗通知，或者咧如果你搬屋，對於個鋁窗方面咧有啲問題，甚至乎咧如果你而家發覺自己漏水可以點搞呢？佢都可能會幫到你啊！佢係邊位呢？佢係嚟自陽光鋁窗嘅 Tasco 啊 ，Tasco 你好 ，Hello 你好，早晨。上個星期咧我哋就講過啦，如果聽眾咧收到一個驗窗通知啊，講緊強制驗窗，佢有啲咩要做？咁你就俾一啲 tips 大家，所以大家咧如果咧錯過咗嘅話咧，都可以上翻嚟咧。我哋原來生活好快樂同埋新城廣播有限公司嘅 Facebook 專頁啦，或者咧去翻 Tasco 啊陽光鋁窗嘅 Facebook 咧，都會睇到咧嗰一個小 tips。今日咧我知道咧，你就會同我哋講多少少，就會同我哋介紹一下咧。你哋如果係一啲客人啊，收到一個強制驗窗通知，甚至乎咧佢屋企可能裝修，但係個鋁窗佢就我要換咗佢，或者我要 check 下個鋁窗安唔安全。究竟有啲咩安全步驟要做，同埋有啲咩要注意嘅呢？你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一下 Tasco？ 可以，你好啊。咁其實如果你無論係新入伙啦、新裝修啦，或者係當你收到屋宇署嗰個強制驗窗通知啦，其實最主要睇翻嗰個鋁窗嘅安全係最緊要嘅。係。咁啊，第一樣嘢就係大家其實都好容易會見到嘅就係個玻璃啦。咁啊，玻璃如果有裂紋，可能係碎咗啊、裂咗啊，咁呢啲就大家都會睇得到啦。即刻要揾你㗎啦，一定即刻需要更換㗎啦。咁啊，第二樣嘢就係佢嗰個開關手掣，同埋開關手掣後面勾住嗰個扣片，因為我哋都要睇翻呢一隻窗咧，係咪可以完全鎖得緊？就係而家畫面上面我哋而家見到啊，嗰個開關手掣同埋嗰個扣片。喂，其實平時我哋都係開窗閂窗，好少會留意，所以呢個都要靠你哋嘅專業人士去睇先知喎。係，其實都可以大家自己去留意一下佢個手掣後面咧，會唔會有出現咗斷裂呢啲情況，閂得係咪緊咯？係啦，呢個大家都可以試一試到嘅。咁啊，第三真係可能需要一啲專業人士先至可以上門去檢查到啦。亦都係最緊要嘅就係嗰個窗鉸嘅問題。係，因為窗鉸咧，如果佢有氧化、生鏽啊，或者係一啲移咗位啊嘅情況嘅話咧，其實都好嚴重。咁啊，亦都需要檢查埋佢窗鉸上面個拉釘或者螺絲咧，係咪話齊晒啊，或者係穩妥啦？呢啲都需要去檢查翻。即係對於我哋嚟講，就係譬如話，即係唔係喺強制驗窗嘅情況，但係日常開閂窗，如果覺得唔係好順咧，其實未必係有嘢棘住，可能就係頭先你講嗰個情況，就要揾專業人士再進一步去睇。係啊，冇錯，都會有機會㗎。係。咁但係其實如果做呢一啲嘅維修嘅話咧，其實都唔會話太難太複雜嘅啫。其實一般師傅你只要有充足嘅空間咧，個窗台有足夠嘅空間俾佢，其實成隻窗係可以拆落嚟去維修㗎。咁唔需要話等到一定要裝修嘅時候先做，因為我哋拆咗隻窗出嚟嘅時候咧，可以搬去後樓梯啊或者走廊啊去做一個維修嘅。咁呢個情況其實大家都好容易做得到㗎啦。咁但係可能要留意翻一啲情況，就係話如果啲窗會比較大隻嘅，我正想問你，其實我屋企就有呢個情況，即係佢咧係中間有一塊好大嘅梗窗啦，旁邊有兩塊大窗。喂，呢啲窗咧，我聽人講咧，係咪好似要搭棚先得㗎？嗱，其實如果嗰個窗係高過6尺啦，或者係即係人咁高啊，好重好大隻嗰啲，其實呢啲窗多數會出現係喺一啲比較新嘅屋苑啊，可能好大嘅一個觀景窗啊呢啲情況，咁拆出嚟咧。隻窗咁重，咁啊師傅一定要喺出邊借力啦。咁啊，所以呢啲窗比較大隻嘅就一定要搭棚先至會處理，係比較安全。係，但係大家聽到搭棚咧，可能咧都個心裏面咧有個心理嘅陰影，會覺得哇會唔會好大工程啊？喂，其實可能揾你哋專業人士做咧，通常呢啲要幾耐時間先可以完成到？嗱，一般嚟講，其實可能8尺棚啦，一個8尺棚，或者係你可能只係需要搭一個廳或者一個房嘅窗，其實講緊搭棚嘅時間都係1半至2個鐘內已經可以完成到。哇，比我想象中快喎！係啊。甚至乎可以，其實上晝搭完個棚，中午鋁窗嘅師傅過到嚟嘅時候，做完個工程，可能下晝已經可以拆埋個棚走㗎啦。係，其實1日內都可以完成㗎啦。咁當然都要睇翻你屋企嘅窗嘅數量啦。係啦，如果太多，就可能要變咗係早一日搭棚，第二日整窗。咁但係其實成個工序都係好快，而且都好乾淨嘅，唔會話好大塵。係，所以大家咧其實咧如果遇到一個鋁窗嘅問題，你發覺點解我開窗或者閂窗咧唔係好順暢，甚至乎咧已經見到有裂紋咧，記得一定要揾專業人士。同埋我想問一問咧，其實
完成咗之後咧，你哋點樣確定佢係完成？你哋係咪都會有一啲工序咧，係確定咧你哋做嘅嘢係已經完全100% 合格咧？其實當然我哋做完個工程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有個大師傅去每一隻窗去做翻個驗收嘅。咁其實驗收嘅動作大家都可以嘗試一下做。其實最主要我哋去試下啦，開3隻窗啦，來回幾次，睇下佢係咪一個順暢嘅一個狀態啦，係咪鎖得緊啦？咁啊，而且都需要睇埋佢窗嘅4邊會唔會有個罅隙喺度啦，係啦，因為如果有罅隙就會有機會會入水啦，或者係個窗架裝得未必係啱位嘅，係啦，呢啲可以大家去檢查得到。咁但係有時咧，可能你裝好隻窗之後，佢個問題未必係即刻浮現出嚟嘅，可能隔咗幾日啦，甚至乎可能隔咗半年啦，先至會有個問題浮現出嚟。咁最好大家揾鋁窗公司嘅時候啦，咁啊揾翻啲有保養嘅公司，就可以保障翻大家啦。係喎，呢樣嘢好緊要啊，所以大家咧記得咧要留意啊 Tasco 俾大家嘅 tips 啦。咁今日咧再一次多謝 Tasco 嘅來臨啊，多謝晒，多謝你。生活小貼士，鋁窗保養冷知識。